今集嘅 Gentle 犀利啦！我哋而家好多年輕人咧，最好話唔好俾佢升職啦，我想 work-life balance 辛苦啦，係啊！我個老細咧，佢真係唔係人咁品嘅，咁我覺得我唔要擦佢鞋，所以咧佢行左邊我就行右邊㗎啦。咁佢鬧我嘅時候咧，我係咁樣講完未啊？即係咁樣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而家同我出去咁啊！即係升職嘅過程當中咧，我係辛苦嘅，我反正都要喺呢間公司做好我嘅榜樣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嘅好少嘅信心啦，好少嘅信心，就係我要成為我嘅老闆。我就係帶住咁嘅心翻工咧，竟然咧神就慢慢將我提升啦。其實咧，我哋臨升職咧，你見到神喺你心裏呢刻做啲乜嘢？其實你去到邊個地方，你都喺嗰個地方去做。咁我其實跟住神嘅法則。期多，但係其實請唔好㗎。辭職，我會辭職，辭職，辭職，辭職。我會辭職㗎，同事都離職，但係你好中意份工。我會繼續做啊，咁我會留低，我會留低。留低，留低，留低，公司冇前景，但係老闆好好。我會留低，留低，我會留低。留低，辭職，我會跟隨佢繼續拼搏。日日都 OT，但係人工好高。辭職，我會走，辭職。辭職，留低，我唔中意嘅，翻書冇社交，但係老闆好睇重你。辭職。我都會走，辭職，留低，辭職。我都好難揀呢個盡量要求老細俾我放工啦，係啊，留低定辭職？留低住先啦，福利好，但係同事好衰。我會走，辭職。辭職，留低，我面好薄嘅，我都係走先啊留，低定辭職辭職啊， ？Work from home，但係24小時 on call。留低，我會走，留低。辭職，辭職啊！咁真係唔好啦，要放啊，辭職。辭職啊！歡迎大家嚟到今集嘅 Gentle 犀利啦！我哋今日咧請咗兩個咧都係第一次咧上 Gentle 茶水間嘅嘉賓啦，係尊貴嘅嘉賓，李恩牧師，同埋咧我哋側邊嘅神學生 Dora， 好開心咧！今日佢哋兩個喺度。我開始之前咧，我叫佢哋自我介紹下，你哋之前做過咩工作咧？我咧就第一份工做領隊嘅，跟住我亦都做過導遊。咁咧，我亦都做過 customer service， 最後咧就買辦公室家私嘅 sales。咁我就係第一份工咧，就係做 concept 嘅。咁做咗4年之後咧，就出咗去畫下壁畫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入嚟讀神學之前咧，我就係做 audit firm 嘅 admin。我諗大家估唔到我哋今日會講咩題係咯啦，因為咧首先我哋4個都唔係啱啱畢業嘅，OK，我哋唔係 fresh grad 啦，所以我哋咧喺職場嘅經歷裏邊咧，我哋必定經歷過咧有升職或者上升職嘅機會。咁咧升職係一個咧好值得討論嘅話題嚟，因為咧每個人對升職嘅感覺都唔一樣，甚至咧我知道而家好多年輕人咧最好話唔好俾佢升職啦，我想 work-life balance 辛苦啦，係啊，係啦，即係升職斬俾人捉更多啦，或者咧我根本冇乜能力去升職啦。咁我今日咧就要去回應呢啲事情。我哋其實4個係代表唔同對升職嘅諗法嘅人。我覺得 Stephanie 又可以講下你嗰種驚怕係啲乜？因為咧好多年輕人咧同老細同你話你升職啦，好似真係好衰你啊，得你最好啊，其實會縮嘅喎。即係你又講下點解會咁樣嘅？我諗都關屋企背景咯，自己係妹妹啊嘛，咁都會覺得自己應該唔係好叻嘅咋，咁做下啲above average 呢啲中游分子係最安全㗎啦，係咪先？又唔夠豬肋骨，係啦，即係最 junior 嗰個。係啦，最 junior 嘅嘢，咁係啦，做咗幾年都會升嘅，咁有啲更 junior 嘅人嚟咁樣樣，咁但係你會去到，即係我當時喺職場都係停留到去到 senior 嘅嗰個 level，就唔係去到 manager，唔需要管理，咁我覺得幾好啊，呢個感覺幾開心啊，咁就咁樣樣咯。同埋你咪話冇能力，我都覺得自己未必會升入，又同埋嗰份壓力，同埋可能我冇李恩牧師咁嗰份 aggressive 嗰份，我要做啲乜嘢？多啲錢。係啦，咁我覺得而家你心態應該唔同咗啦，同埋呢個即係我覺得咧，我哋睇自己嘅能力同埋害怕做決定，永遠都係唔啱嘅，即係任何嘅決定。我覺得你又點樣同翻20幾歲嘅 Stephanie， 當時 Stephanie 鼓勵佢咧？因為我覺得你咁樣又可以鼓勵到好多覺得有能力嘅人，又冇乜膽量嘅人去。我覺得你首先要認識自己咯，你嘅能力喺邊度可以發揮，同埋你真係有神咯。而家嘅我哋即係 gentle 一代，我覺得咧
靠我自己一定係微小嘅啦，我嘅力量未必夠。但係如果我同神一齊同我翻工咧，咁去到最尾其實我辭職之前，我都會覺得我都有個心志，好想影響我老細嘅。但我知道佢係一個基督徒，但係冇翻教會好耐，咁我都會好想透過我嘅表現讓佢見到神係幾好啊，幾真啊。咁我覺得透過呢個位，我有一個都卡入有個異象咯，我都會好想做到呢個位。咁我覺得你都要同神一齊啦，又知道你嘅長處喺邊，可以俾神發揮。咁其實你就唔使驚啦，呢個驚真係要除去，要掉走佢，你先至可以為神做到一啲嘢，你都會滿足咯。Doris 咧，你又講下你升職係有機會啦。咁你當時個心態係點樣咧？其實咧，我嗰陣時咧就係因為我嘅 title 咧就係 administrator 啦，但其實我每一日咧所面對嘅人咧都係 senior manager 啊、director 啊、partner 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咧我個心咧係好想可以早啲去升職，讓我咧有一個好啲嘅 title。咁我講嘢個 say 就大聲啲啊嘛，可以。咁但係當然跟住之後因為一步一步咁樣神帶領我入嚟到學房啦。咁喺我準備要辭職嘅之前，我未遞之前咧，其實我 manager 係有同我講話其實佢嚟緊下個月咧係想升我嘅咁樣。咁但係因為我最後就覺得其實我喺呢一度咧學嘅嘢咧係好好嘅，因為我個 manager 咧其實佢讓我可以去面對嗰啲 senior manager 啦，或者係 director 啦，讓我喺呢個位置裏面咧去知道點樣同佢哋 communicate。咁雖然我係即係個 title 上係比較低，但係咧其實我喺佢哋嘅面前咧，我都係可以有 say 嘅，即係我都係可以同佢哋去 deal 一啲人事上嘅調動啊嗰一啲嘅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好好咯，我 manager 咁樣去讓我擺喺呢一個位置，讓我同佢咧可以一齊咁樣去面對呢一啲事，我係學到好多嘢嘅。其實好欣賞你喎，即係你升職係為咗學習裝備，即係擴闊眼光。咁即係如果你真係唔入嚟學房，其實你喺你嗰個 feel 裏邊咧，其實你都係更多影響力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積極正面，係好嘅，因為我覺得。即係你要識多啲嘢，你先可以有乜能力啊嘛。係啊，即係覺得 experience 對於年青一代嚟講咧係比較重要啦。跟住同埋我覺得可以對多啲人，即係同人 connect 咧，會認識更加多，無論係職場又好，定因為其實你朋友嘅界別裏面，其實都好需要呢個 connect。係，我同意，所以我鼓勵大家，如果學多升職係一個學習機會，唔一定係要計錢或者計工時，其實真係可以升嘅。你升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都係裝備自己咯。咁點解牧師咧？你又講下你 top sales 嚟㗎喎，係嘛？你又普通 sales 冇 top sales，咁你又講下你嗰個升職以前過去嘅動機啊、經歷係點樣啊？咁我要分信主前同信主後嘅。咁我最後一份工作係買辦公室傢俬嘅 sales 啦，我入去就係 sales 啦。咁我要孭 quota 嘅。我後尾慢慢做咧，我就從 sales 嘅普通 sales 啦變 sales 嘅 supervisor 啦，然之後做 sales manager 啦。我覺得我嘅位份唔一樣咧，我接觸個客咧更加廣，咁我個生意咧會更加好。咁我嗰陣時咧就係公司覺得我 OK 咁就升我嘅，我就冇乜所謂嘅，我唔會話咧為咗個 title 咧，我就會一定要點啊，我冇，但係我就為賺錢咧，我就好努力㗎啦，好介意。係啦，我好目標導向嘅，我就係要賺錢，但係唯獨是咧我個老細咧，佢真係唔係人咁品嘅，即係佢真係佢好高要求，同埋有陣時佢對公司嘅諗法咧，同我嘅諗法咧有好大落差嘅。咁嗰陣時我又好正義㗎嘛，自義咧其實，咁我覺得我唔要擦佢鞋，所以咧佢行左邊我就行右邊㗎啦，我係咁嘅。但係因為我嘅業績 OK，所以佢奈我唔何。咁後尾咧就我信咗耶穌喎。咁我信咗耶穌咧，佢見到我咧好大嘅唔一樣啊！同佢咧保持一個好遠嘅距離咧，到咧佢有啲乜嘢咧，我自然就好想去做到佢對我嘅要求同埋期待。咁佢係好有情緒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佢對住我咧，越嚟越覺得我咧好有佢嘅左右手嘅表現啦。咁到佢咧後尾佢出咗去咧，即係我信咗主大約年幾左右啦。咁我呢個老細出去開咗一間新嘅公司，咁佢咧就嚟揾我，叫我做佢嘅副手。咁呢個係我冇諗過嘅。咁原來咧佢默默嚟觀察咧，覺得我嘅生命唔一樣，覺得以前咧從一個咧淨係有我講冇人講，又唔聽佢講。有一次我記得嗰陣時咧係12月咧呢個嘅平安夜啊，咁佢鬧我嘅時候咧，我係咁樣。
講完未啊？即係咁樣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而家同我出去咁樣，我咪出去咯。即係我係個咁驕傲嘅人，佢竟然見到我咧，而家成為一個咧好支持佢啦。我又喺公司真係我做啲嘢做得好足啦。咁所以當佢有新嘅公司揾個副手咧，佢就揾咗我過去啦。雖然係一間細嘅公司，但係咧我就從咧孭好多嘅 quota 咧，嗰陣時係每一個月係過8萬嘅 quota 咧，咁我去到佢公司咧，我就唔使孭 quota 啦。我又覺得我有更多嘅空間咧去追求神啊，即係咧，因為我要返教會㗎嘛，係咪？咁佢又好支持我嘅，甚至我同佢而家都保持非常好嘅關係。升職嘅過程當中咧，我係辛苦嘅，我係要付出嘅。但係我覺得我反正都要喺呢間公司做好我嘅榜樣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嘅好少嘅信心啦，好少嘅信心就係我要成為我嘅老闆最好嘅幫助者，我就係帶住咁嘅心翻工咧，竟然咧神就慢慢將我提升啦。我覺得李恩牧師我覺得好一個好大嘅 apple 啦，真係。咁我覺得好多而家我哋臨升職咧都係困喺兩難裏邊，你想多啲錢，但係咧會少咗時間啦，你想多啲錢多啲權咁，但係咧你又要食老細氣啦。但係我覺得李恩牧師咧嘅故事，其實 Doris 故事都係佢嘅眼光唔係計呢啲先咯。我覺得李恩牧師睇到一樣嘢就係我係咪公司嘅祝福，即係我覺得佢有咁嘅身份就係我嚟呢度，因為我係基督徒，咁佢就知道我係要祝福呢個地方。其實你去到邊個地方，你都喺嗰個地方去祝福。咁佢就跟住神嘅法則去做，神嘅道路去做。咁其實自然咧，佢揀嘢唔係即係升職就多啲嘢做得好辛苦啦，唔升職又冇錢又唔開心，而係咧神俾佢新嘅出路。原來神嘅法則就係咁樣，就係當你真係擁抱自己係呢個地方，你嘅專業啦，或者你公司咧係個祝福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就唔係淨係諗升職呢啲嘢咯。咁我鼓勵年輕人，其實咧我哋諗升職咧，你見唔見到神喺你生命呢刻做啲乜嘢？但係你去呢個地方公司啦，或者你嘅 industry 咧係有佢嘅心意，你係咧真係為代表神咧去祝福啦，去改變一啲嘅嘢。如果你冇咁嘅諗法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升職咧嘅想法就同外邊人同年輕牧師先一樣咯，就揾多啲錢先。咁其實你就會容易躺平，或者好似 Stephanie 咁咯，升職又要孭咁多責任，又做唔到，又俾人鬧，咁你唔升好過，永遠喺中層就最舒服啦，係咪先？又唔使孭飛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呢啲唔係一個跟隨神嘅心意咯，係你要問下自己，你喺呢個地方有冇熱象，有冇一個 passion， 有冇一個嘅方向？咁個重點係你見到神喺你生命做啲乜嘢。所以我覺得升唔升職咧，唔係我哋今日唔係教你幾多錢先升職啊，個老細點樣先升職啊。其實我哋帶你去翻睇神嗰度，就係咧神點樣有冇俾個 passion 你？冇嘅話咧，你去探索，你去問神，其實神一定要會帶你一個更加寬闊同廣更加好嘅地方。咁我好祝福我哋每一個聽嘅觀眾啦，你都係喺你嘅公司啦、工作裏邊咧揾到你嘅 passion， 亦都咧係揾到神俾你嘅意象。我哋下集再見，祝福大家！如果你中意 Gentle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啊！